Hello， 大家好，呢度係阿元。而家好多香港朋友啊，都中意過嚟珠海節遊，想玩嗰啲核心地段，有山海景觀，又要往返澳門方便嘅良盤。今日咧，我就帶大家睇下我哋珠海吉大情侶路旁嘅頂級良盤華巴雲洗。咁呢個路盤咧都係包埋我哋大陸團入邊嘅多種項目任你揀。究竟有幾靚咧？我哋帶大家睇下咧。入到嚟都可以睇到我哋呢個智能嘅控制面板啊！我哋華巴雲洗啊，全部都係有呢個全屋嘅智能控制，有監控啊，仲有多種模式啊。旁邊呢個仲有一個好似機械表嘅喎，好靚啊！依家咧同我入嚟一齊睇個房間啦。其實咧呢度周邊嘅配套設施都係非常之完善嘅。如果你想實地過嚟感受下房間，都可以報名我哋睇路團。